咁就話頭先呢，我就去咗 Seven 度買正義女神卡啦。咁我第一個抽到嘅就係方國柱，好有卡嚟嘅，600張裡面第44。跟住呢個情景版又係200張卡裡面有55啦。跟住呢個海傑又係啲限量卡嚟嘅，就600張有257張。我抽到嘉樂啊，又係限定卡，600張裡面有332張。佘詩曼啊，係600張裡面有212。跟住呢個阿梅姐就係第600張裡面嘅522。咁其餘嗰啲呢，我抽到高成斌啦，呢個就係阿傑、阿趙玲啦，情景啦，情景嘅佘詩曼啦，呢個就係嗰個紅官個仔阿 Bang Bang 劇集裡面嘅仔，兩張佘詩曼啦，跟住嗰個反派其中一個啦，我又唯一抽到一個鄭官，哇！抽到鄭官你，yeah， 呢張幾靚。呢個玩奸角我抽到2張咯，都係彩色。跟住另外一張就係高成品彩色版嘅，都係我抽到佛奸角，抽到2張。爭下 cat 啫，我抽到2張反派啊，着校服㗎，yeah。